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係姐姐叫咩名啊？我名叫 Devi Nirmala Devi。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35歲。35歲，係。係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啦。結咗婚啦，有冇自己小朋友啊？有兩個仔。有兩個仔，係。喺香港做咗嘢幾耐啊我做過？66年。年啦，係，咁係照顧小朋友定老人家㗎？小朋友3年，老人家2年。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識啊。你唔食豬肉嘅嚇，咁你可唔可以煮豬肉咧？可以。可以煮豬肉，咁你驚唔驚狗啊？我怕狗。你怕狗嘅，係嚇，咁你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我識啊。識煮啲乜嘢啊？煎魚、煎炒蛋、炒餸、炒菜，炒菜係蒸魚都識。煎魚。咁你自己一個人去超級市場買嘢有冇問題㗎？我冇問題嘅。冇問題嘅我識到自己。都可以嘅，之前都係咁做㗎啦。係啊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姐姐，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